各位觀眾，歡迎收睇《人類健康研究所》，我係主持人黃健芳醫生。上一集喺《人類健康研究所》，我哋同大家講咗暗瘡嘅成因啦，亦都咧探討咗洗面有暗瘡嘅時候咧，應該點樣去揀選一啲合適嘅潔面用品啦，同埋咧一般嗰個皮膚嘅護理咧係點樣好嘅。今集咧，我哋繼續請嚟皮膚科專科醫生陳厚毅醫生 Kingsley 咧，同我講下咧暗瘡嗱，我哋上一集咧未有機會講到治療啦，同埋咧我哋略略提咗咧暗瘡之後可能有一啲後遺症，咁我哋今集咧就再同我哋嘅觀眾咧就係講下暗瘡嘅治療同埋一啲後遺症嘅處理啦。嗱 Kingsley，我哋上一集講咗啦，話都幾多人咧係因為暗瘡嘅問題需要去睇醫生啦。但係你都提到咧，其實有機會咧唔睇醫生，其實自己都處理得到。咁嗱，我發現自己可能生咗粒痘痘啦。唔開心喎，咁又唔中意佢，咁應該點樣做咧？幾時係知佢嘅啱嘅時候？係咪根本由始到終唔應該知？我應該出去買即係啲坊間嘅藥膏咧，應該點處理？你可唔可以教下我哋啲觀眾？好啊！終於呢一集咧，我哋講唔係預防啦，亦都唔係家居護理，我哋終於講我哋真係點樣去即係搏擊佢啦。係啊，係啦，咁點樣好簡單嘅啫？記住咧，暗瘡咧，無論熟同埋唔熟咧，都冇折。熟咗都唔折得。係啦，因為有啲人咧成日話我粒熟未熟，好似咧揀隻橙咁咧，或者哇唔係生果嚟噶嘛，皮膚嚟噶嘛，熟咯喎，可以折咯喎。咁嗰陣時我阿媽都係咁教我嘅，係啊，都可以熟咯，可以折。但係其實咧唔係熟咧，真係折到嘅，但係都係唔好折。所以好又話個龍頭就係彈出嚟，你唔篤佢都就嚟飆出嚟啦。咁所以咧，你記住咧。暗瘡同埋嗰啲白內障唔同啊，白內障就可熟同唔熟，可能要做手術啦。我哋暗瘡熟同唔熟咧，都係搽藥膏嘅啫。嗱，咁不過咧，你當然咧，如果咧去到最尾嘅時候咧，洗面嘅時候小心啲，因為去到就嚟熟晒嘅時候咧，可能點一點都會破損㗎啦。咁洗面嘅時候唔好捽甩佢。好啦，咁至於啦，對點樣去同佢搏擊對付翻暗瘡咧？當然可以用市面上嘅暗瘡膏，有嘅。咁市面上咧，大家都有聽過，有啲叫咩茶樹油啊，嗰啲都得嘅。咁嗱，嗰啲咧當然係一啲可以喺普通地方買得到嘅藥膏。咁佢的而且確有啲效嘅，不過要留意翻咧，用嘅時候咧要好薄。好薄嘅意思即係淨係好薄嗰啲一陣，唔好厚敷喎。厚敷嘅時候咧，不單止冇用咧，反而有機會咧令到皮膚更加乾燥，或者刺激咗皮膚。另一樣都要留意翻咧，佢一個咧唔算係好實用或者好有效嘅藥物，所以輕度嘅暗瘡咧係可以嘅，但係你好嚴重嘅暗瘡嘅時候咧，茶樹油呢啲咧就未必咁足夠㗎啦。明白，我哋講緊嗰啲茶樹油咧係含有茶樹油成分嘅暗瘡膏，而唔係真係茶樹嘅精油啊嘛，啱唔啱？係啊，茶樹油嘅藥膏就咁樣去搽上去嘅，咁其實市面上都有得賣㗎啦。咁但係就要留意翻咧。未必個人適用啦，同埋如果你皮膚敏感嘅，特別要小心啲嘅。另外咧，我都見到坊間即係由我細個到而家都繼續有得賣嘅一隻 O 字頭嘅暗瘡膏啦。嗰隻咧仲有唔同嘅 number 喺後面嘅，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啊嚇？好似都仲有。仲有㗎，其實嗰個咧都有效成分嘅。咁其實咧佢嘅成分嘅效能咧，其實同茶樹油相若嘅。不過個名真係講得好好，因為一聽落就哇嗰隻係對付嘅，咁 OK 嘅，有效嘅。不過都係嗱，佢呢個係對一啲好輕度、好初期局部性嗰啲係有用嘅。如果你塊面咧真係好多地方咧就唔建議啦，因為諗下頭先都講啦，如果暗瘡貼都貼到成塊面都係啦，咁嗰啲暗瘡膏咁點落落去咧，好大機會咧有皮膚敏感嘅情況出面，同埋成塊面都乾燥啦。咁有好多嘅時候咧，一般嚟講就可能除咗搽藥膏，可能要食藥噶啦。嗱，你頭先講到啦，茶樹油即係可能一啲天然嘅精油產品，可能有少少殺菌嘅功效啦，咁用嚟即係處理一啲好輕微嘅即係痘痘嘅問題啦。嗰啲 O 字頭嘅暗瘡膏，咁佢入邊嘅成分又係咩嚟嘅咧？佢一般嚟講咧有一隻叫 benzoyl peroxide，簡單啲嚟講咧都可以希望咧啲油脂少啲啊，同埋炎症少啲。咁的而且確有效嘅，不過就要留意翻咧，佢通常可能個 percentage 咧，佢叫比率咧唔算太高，咁所以咧未必好有效去對付一啲嚴重啲嘅暗瘡。如果可能比較深層啲咧，未必可能去到根源。所以即係都係一啲即係簡單啲嘅、淺層啲嘅可以用到。仲有冇其他藥膏係啲市民或者我哋嘅聽眾可以唔使喺醫生處方底下買得到嚟到搽嘅咧？當然唔同嗰啲果酸啊、水楊酸啊，咁有啲低嘅濃度咧，其實市面上都會有得賣嘅，都係可以暗瘡 OK 嘅。係啊，因為佢都係原理都係控油嘅，咁其實的而且確
個有效。咁你睇翻佢唔同嘅處方法啦，有啲咧就叫你搽一陣間洗走佢，有啲可能搽住成晚都冇問題嘅。咁要睇一睇佢點樣用，有啲可以成塊面，有啲就係局部嗰一點。咁所以咧，無論用唔同新嘅產品嘅時候咧，尤其是你唔識嘅時候咧，慢慢嚟。首先咧就一定要睇翻說明書先，幾忙都好，因為咧上一個説明咧同今個説明有唔同嘅，係啦，因為真係有唔同嘅方法。如果你用錯咗方法咧，有啲要開稀，有啲唔開稀，咁就大件事啦。另外咧，即係一定要第一次用嘅特別要小心，因為咧可能嗰個可能好少嘅藥物咧，但係個反應可能好大。原來你根本對嗰個成分咧係有敏感嘅，或者佢真係好容易刺傷你嘅，咁你可能咧盡快洗走佢。因為一般啲產品嚟講咧，如果搽咗之後咧，真係有啲火燒啊、好吉啊、灼熱咧，你即刻洗咗佢咧，就唔會對皮膚有影響。但係有啲人唔係㗎喎，佢話呢個藥膏咁貴啦，我梗係 hold 耐啲先。咁痛可能有效喎，其實皮膚痛咧，或者你嘅警號就係已經可能有敏感或者整傷咗佢啦。你仲要 hold 耐啲嘅時候咧，喂，你唔去救火，咁個火梗係越嚟越蔓延啦。咁到時你真係再睇翻嘅時候，可能已經整傷咗皮膚或者有疤痕增生，咁啊太遲㗎啦。明白嗱，記得上一集啦，阿 Kingsley 咧都有同我哋講到話暗瘡嘅成因咧，其實有3個元素嘅。第一個元素咧就係嗰個油脂分泌比較多啦，第二個元素咧就係有細菌喺嗰度啦，第3個元素咧就係發炎。咁如果係用嗰啲藥膏嘅話咧，喺坊間嘅話可能就未必可以針對晒3方面啦。咁去到醫生處方嘅藥膏啦，又有冇啲乜嘢特別嘅成分係可以完全包圍住呢3方面去處理嘅咧？哎呀，絕對有啊！不過你記性好犀利啊，上集嘅你哋全部都記得晒。我唔使記晒㗎嗱，大家咧記得咧，我哋人類健康研究所對唔住廣告時間啦，我哋嘅平台咧其實係將我哋咧過去咧咁多做嘅300幾集嘅內容咧，都一路咧係累積咗喺嗰度㗎。所以如果你錯過咗我哋上一集講暗瘡嘅一啲治療啊，一啲洗面嘅方法啊，又想再聽下阿 Kingsley 陳厚毅醫生皮膚科專科醫生同我哋講解嘅內容嘅話咧，因為呢集係第2集我哋講暗瘡㗎啦。如果你錯過咗嘅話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個平台嗰度咧，就睇翻我哋上一集嘅討論啦。另外睇晒2集啦，都仲係有唔明白嘅地方咧，都歡迎你喺我哋下面嘅留言區嗰度寫低，我哋都會適時咧請翻專家上嚟為我哋解答嘅。最後咧，記得咧撳翻個訂閱啦、鐘仔啦，咁我哋每一個禮拜出新片嘅時候咧，你即管睇下個內容，你有冇興趣？咁你知道我哋出咗新片啦，啱睇嘅就可以 click 落去，咁就可以咧睇下我哋有講下啲乜嘢嘅醫療資訊俾大家。我哋係每一個禮拜咧都有新片出嘅。最後記得俾多幾個 like 我哋，因為咧我有心機準備啲問題，我哋嘅嘉賓更加要花時間咧上嚟答我嘅問題。咁所以見到你嘅 like，見到你嘅鼓勵，見到你咧讚我哋嘅字句咧，我哋都係好開心嘅。好啦，我哋又翻嚟啦，講緊。我真係如果再多啲人 like，即係我哋有。除咗上集、第2集，可能拍到第3集。係啊，我哋可以一路講嗱，開一集我哋上一次話可以講。即係妙手仁心啊！嗰啲咩《On Call 36小時》第3、第4、第5、第6集。係啊，或者講人類健康奇怪研究所咁樣，奇怪唔奇怪研究所，我哋就可以繼續一路講落去啦。好，我哋翻嚟啦。咁講緊話啲藥膏咧，點樣可以包圍嗰3個元素咧？嗱，其實好簡單嘅啫。嗱，即係有啲唔同嘅，有啲針對炎症，有啲針對殺菌，有啲咧就3樣都包圍晒嘅。咁我哋講翻茶先啦，茶嗰啲咧。第一樣梗係殺菌，梗係抗生素啦。搽就搽抗生素藥水或者藥膏，其實都有效嘅。有啲特別嘅成分咧嘅抗生素咧，可以殺到細菌啦，從而達到改善嘅效果。咁搽其實好簡單嘅啫，梗係成面搽啦。咁咧呢個就唔使逐點搽，因為你成面都想改善翻嗰啲細菌嗰個問題啦。但係咧就唔好搽眼上邊，因為眼好少生暗瘡噶嘛。咁我哋篤落隻眼度，如果唔係啲藥水跌咗落眼裏邊，就反而刺激咗。咁其實早晚一次咧，一般咁基本上都好安全嘅。第二咧就係個叫維他命 A 酸嘅藥膏啦。維他命 A 酸嘅藥膏咧的而且確咧有效嘅，不過要留意佢因為咧係會有咧叫做抽乾啲水或者抽乾啲油，咁所以搽到會乾啲嘅。乾燥。咁所以咧一定要做好啲保濕啦，同埋係點點成塊面搽就弊家伙啦。咁就成塊變咗做換膚啦。咁就 over 咗啦。咁就係定點搽，咁啊最有效啦。咁其實基本上藥物就係搽呢啲。咁去到唔得嘅時候，梗係食藥啦。食藥話明殺菌，咁一定係啦。你哋最熟悉嘅抗生素。梗係啦。咁嗱，一食抗生素，我即係要可唔可以借你呢個咁好嘅研究所呼籲咧？啲人我每一次開抗生素咧，可能你哋搞得太好，因為咧唔肯食係嘛？好抗拒。好抗拒食，係咪會濫用抗生素？第一。第二咧，因為
可能根深蒂固，抗生素只可以食1個星期，但係暗瘡嘅抗生素係要食好多個星期或者好多個月。好多個月。咁講完之後就嚇親人，唔係喎，政府話食得1個星期嘅喎，但係嗰啲咧係針對可能感冒啊，唔係感冒 sorry，已經針對一啲感染。一啲急性嘅感染啦，可能係短暫嘅，係啦。但係我哋嗰個暗瘡咧就要食好耐嘅，咁所以咧我哋食抗生素。一般嚟講咧就視乎係小朋友定大人啦。小朋友可能咧就未必食4環素嗰啲，因為驚影響長高。大人嗰啲啊可能再大嗰啲咧，可能食4環素類啦。最主要都係殺菌，從而達到改善嘅效果。咁基本上啲係好安全嘅。不過咧要留意喎，因為好多人咧有暗瘡嘅時候咧，佢都係懷孕㗎，或者計劃懷孕㗎。咁所以咧，如果食抗生素嘅時候，或者都要同個醫生講聲，因為有啲人咧係適合食呢啲抗生素，就唔會影響 BB 嘅。有啲抗生素食咗之後咧，真係會有 BB 有影響嘅，咁唔食得啦。第二樣咧就係食嗰啲抗生素都有個特別嘅要注意，因為有啲抗生素咧係食係感光㗎。咁感光嘅時候咧，佢就未必適合做激光嗰啲治療。如果佢喺做緊激光脫毛啊，或者激光去斑嘅時候，可能同個醫生講，或者同個治療師講要小心啲啦。咁呢個就抗生素。咁第二樣咧就係呢個咧係女仔嘅專利啦，就係食荷爾蒙藥啦。因為咧調理翻個荷爾蒙咧就的而且確咧係對暗瘡又好啲嘅。不過咧我亦都可以分享咧，因為有陣時咧可能我又未食過荷爾蒙藥咧，因為太好嘅，我哋試過有啲咧女病人咧介紹咗老公或者男朋友食，嗰啲係女性荷爾蒙嚟㗎喎。係啊，就唔適合食㗎啦。咁所以咧，你記住咧，要嗰啲有啲藥物咧就可以介紹俾老友，但係有啲咧係有分性別嘅，就唔好話你出去藥房買配啦食啦咁樣食，咁大家唔知㗎嘛，咁你順治啦，順治諗住食咧就大件事啦，因為啲女性荷爾蒙藥嚟嘅，咁就唔應該去食嘅。係啦，咁所以要留意啦。第三係做咩咧？就係食一個叫維他命 A 酸。大家都應該聽過，好似好強勁。係好驚啊！啲人成日一講到食維他命 A 酸咧，又係好似同佢哋講要食抗生素咁樣啦。仲衰過抗生素，我唔掂呢啲嘢。係啊，哇！影響個肝㗎喎，得唔得㗎？係啊，你抽血個膽固醇好似會死咁喎。係啊。即係解釋得好清楚，翳晒。哇！真係幫到你手，都唔敢食，因為好驚。咁嗱，其實呢隻藥咧的而且確有副作用，甚至要簽同意書。咁呢個唔係法律責任嘅同意書，係要話俾你聽有呢啲副作用嘅同意書。咁所以咧，你要留意翻呢啲藥物咧係好有效。不過咧，一定要有留意幾樣嘢。第一咧，個肝係要冇事嘅。咁但係好彩咧，大部分有暗瘡嘅人咧都係啲青少年，咁其實肝梗係冇事啦。第二就係冇膽固醇高。咁膽固醇咧，因為食咗呢隻嘅時候咧，有機會令到膽固醇飆升。咁所以咧，藥呢隻藥食之前要睇，通常呢幾個月之後再睇睇有冇升高，或者有冇話變化啦個膽固醇。咁另外最緊要咧都係懷孕啦，因為呢個咧喺外國嚟講咧，曾經有好多人咧俾人投訴過咧，就因為有啲醫生處方咗呢啲維他命 A 酸，而啱啱個媽咪係懷孕㗎，咁其實會有畸胎嘅。咁而呢一個維他命 A 酸嘅原理好簡單啦，頭先有荷爾蒙啊，控制翻嗰啲油脂啊，呢個咧就係你頭先講3樣都夾擊到啦，油脂分泌啦，殺菌啦，同埋咧控油都會有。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好 powerful、好有效嘅藥物。不過咧做之前咧要 check 清楚，就一路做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監察住，咁就可以咧醫好暗瘡咧。亦都唔會有任何副作用，又唔會令到咧個人蠢啲啦，又唔會令到人咧生得唔高噶啦。係嗱，針對翻頭先我哋講咗一系列嘅治療啦，咁我係有啲後續嘅問題想問下 Kingsley 你啦。嗱，首先由搽膏開始問起。我成日咧俾啲病人問咧，即係唔好話即係暗瘡膏啦，就算濕疹膏都係啦。醫生到底搽咗邊隻先啊？第一針、第二針、第三針、第四針，你可唔可以講清楚俾我聽啊？嗱，一般咧暗瘡咧，可能佢哋都係要清潔咗面部之後咧，可能都要搽少少潤膚膏啊之類嘅嘢啦。咁然之後又有藥膏啦，應該點樣搽法？搽咗藥膏搽潤膚膏，搽咗潤膚膏搽藥膏。藥膏嘅話，可能有幾隻嘅話，又點樣搽法咧嚇？其實好簡單嘅啫。嗱，你睇下邊個要搽大範圍啲？邊個搽小範圍啲？咁搽大範圍啲嘅先，梗係搽先啦。搽小範圍嗰啲好似畫龍點睛咁，最尾先點嗰下啦。咁所以咧就其實好簡單嘅啫。至於護膚嘅工作咧，永遠都係做先嘅，好簡單啦。譬如我要保濕嘅，我嘅成塊面搽咗啲保濕先咯。跟住啦，開始用藥物啦。藥物咧，譬如我要搽暗瘡水嘅，就成面碌啦。碌完之後唔係喎，我塊面有幾點想治療佢喎，就點翻啲暗瘡膏咁樣嘅。咁但係當然有啲話死啦，我調轉咗用喎。
咁又唔使驚。再洗過佢再用。又唔使再洗過，唔使從頭來過嘅。係咁亦都冇話咩副作用嘅，咁又唔使擔心。所以話，哎呀，我用錯 step 係咪會仲衰咧？咁又唔會嘅，不過就冇咁方便，因為你我哋點完之後再碌，佢咪碌散晒嗰啲嘢。咁所以可能係碌完晒之後點就會好啲咯。即係嘅口訣係由大至細啦。總之係啊大範圍嘅先，跟住咧如果係縮細要一點嗰啲咧，就最後先至點啦。好啦，跟住就食藥啦。你咧提到話嗱，女士咧就有女性荷爾蒙可以食啦，男士就絕對唔食得呢啲藥啦，因為即係影響佢嘅荷爾蒙噶嘛。咁係咪即係話男士可以選擇嘅藥物比女士少，男士嘅暗瘡比女士難醫咧？嗱，你第一樣就啱嘅，第二樣就唔啱嘅。第一樣咧就係話咧，女仔咧真係着數啲，因為佢多一個殺手鐧，即係口服藥咧可能有3種，男仔對唔住啦。真係得2種啫，真係得2種啫。但係我又講男仔都有好處嘅喎。男仔有咩好處咧？嗱，喺呢一方面我哋蝕底咗咧，有另一方面就着數啲，就係甩頭髮啦。甩頭髮嘅藥咧，就有一個咧係針對男性嘅荷爾蒙咧，就係男性嘅專利，即係男仔會有 M 字壓啦，有頭上面禿頭噶嘛，嗰個咧就食男性嘅荷爾蒙藥咧，嗱，對唔住啦，嗰次女仔就唔介紹你用啦，嗰個就冇。咁所以咧又冇話選擇性差就對邊個唔公平，不過咧就有啲真係針對翻佢本身個原理啦，同埋佢本身咧嗰個荷爾蒙問題。咁知啦，你話係咪？男仔難呢啲咧就絕對唔關事，視乎佢嚴唔嚴重啦，同埋佢範圍幾大，同埋幾早醫治嘅啫。其實女仔有啲好難醫，男仔咧亦都有啲好易醫。咁啊視乎咧佢有冇家族史啊，佢幾時睇醫生啊，有幾耐歷史。咁所以咧做男仔亦都唔好傷心，得呢個得2種治療嘅方案。女仔又唔好覺得咧好輕敵喎，我有3種治療方案，等到爛塊塊先啦，冇所謂啦。咁又唔係咁好啦。嗱，我哋頭先講咗有外敷啦，即係搽藥膏啦。食藥啦，咁嗱，仲有冇第二啲藥可以考慮咧？有冇打針嘅藥可以用啊？又或者而家最興噶啦，咩都講激光噶嘛，即係以前做 facial 咧就手動嘅乜都，而家咧冇噶啦，啲人唔落手啊，係咪都激光啦咁樣樣？暗瘡嗱，我哋唔講暗瘡啦，或者係講緊暗瘡本身，又可唔可以用激光嚟到治療嘅咧？絕對可以啊！其實咧做呢方面實證咧。暗瘡咧，或者啲光學治療得嗱。其實其中一個啲藍光、紅光，咁誒曬啲燈上呢啲顏色咧嘅光咧都可以改善嘅。咁原理好簡單，其實咧可以達到一個殺菌嘅作用。殺咗菌嘅時候咧，佢就可以改善暗瘡啦。咁而呢個另外咧嗰啲激光、採光原理都差唔多，因為佢熱能咧亦有嘅殺菌啊同埋控油嘅效果。咁其實呢兩樣都有效嘅。不過點解咧唔算普及？第一，因為你要經常做。成日做先得嘅，咁你哋唔可以成日去揾醫生去做激光採光，為咗個暗瘡，有啲更加方便嘅方法。咁但係當然都有啲人咧係誓死咧唔食藥嘅，點解咧？可能佢根本個肝功能、腎功能唔叻啦，又或者佢本身咧我懷孕緊或者準備懷孕緊嘅，咁都唔適合用啲太創傷性嘅，咁所以就會揀呢啲咧比較再尖端嘅治療。不過留意尖端嘅治療的而且確副作用少啲，不過咧個長久嘅效果咧就差啲啦，一定要枕住用先達到一個預期嘅效果嘅。所以咧係可以用激光啊，或者你提到唔同嘅光學嘅原理咧，係去治療暗瘡呢一樣嘢嘅。咁打針咧有冇啲藥咧係可以哇成嚿啦咁樣樣追落去，跟住佢就會好似扭氣咁樣平晒嘅？有冇啲咁嘅藥㗎？絕對有㗎。咁呢啲就打啲類固醇針落去咧，就的而且確縮得好快嘅。咁一般我哋嚟講咧就不建議嘅，因為咧你諗下啦，咁佢暗瘡都會燒啦，使唔使咁急嘅？早1-2日、早2-3日都冇需要啦。咁嘅基本上咧係唔需要嘅。咁但係咧，亦都有啲情況咧。真係會去做呢個治療嘅。咁幾時咧？譬如我哋有啲特別嘅 event、特別嘅 function 啦。嗱，我嗰日咧係結婚啦，咁我有粒咁大個暗瘡篤晒出嚟喎。哇！我一生人一次結婚，哇！有個咁嘅暗瘡，影相唔靚，咁我就要即刻想及時去改善佢咧，就可能打啲類固醇針。咁打類固醇針要好小心，因為打得太少冇用咧，打得太多咧，皮膚有機會萎縮，所以係特殊嘅情況先會去做，就唔係咧嚟到得啦，醫生我想快啲，你成塊面都打晒，跟住下一次嚟到嘅復診又成塊面都打晒，咁就唔得㗎啦。喺一啲特殊嘅情況，可能特別嘅宴會啊，或者係都有唔少咧。譬如有陣時我係一個 artist 嚟嘅，我今晚有演唱會，我真係唔想一個有個咁大嘅暗瘡，雖然我唔夠瞓，咁青春仔都冇兩個暗瘡，咁咧可以要急救去打針。咁但係一般咧，我哋唔建議去做嘅。係呢啲係特殊情況之下先至做啊，因為始終聽你咁講嘅話咧，都有一啲後遺症咁樣樣咧，就唔建議即係成日咁樣樣去做呢一個打針啊，去令到佢凋謝啦。嗱，你頭先提到啦，
暗瘡呢樣嘢可能同荷爾蒙有關啦，亦都係因為咁樣咧，喺青春期嘅時間啲荷爾蒙轉變咧就會比較多呢啲咁樣嘅問題啦。過咗青春期之後，係咪都一樣可以考慮用荷爾蒙藥啊，或者係其他一啲嘅即係同荷爾蒙有關嘅治療，去到即係解決呢一個暗瘡嘅問題咧？其實咧基本上都 OK 嘅，視乎佢邊一種類型嘅暗瘡啦，或者佢係咪真係同荷爾蒙有關？咁一般嚟講，醫生都會同佢睇一睇翻係唔係同荷爾蒙，因為有啲人咧去到大個咗啦，過咗青少年嘅時候咧，始終仲係大壓力大。咁其實荷爾蒙藥咧，的而且確對暗瘡有幫助嘅，不過就要留意喎，因為荷爾蒙藥咧有時食得多咧都有佢嘅副作用，譬如可能有陣時腫咗啊，預防腫脹啊，都有其他嘅副作用嘅，咁所以咧亦都唔建議好長期食，咁所以咧有陣時佢通常咧。有啲藥物咧，首先睇下佢有冇反應啦。如果有反應嘅時候咧，通常都見好就收，即係見到冇乜事啦，醫咗幾個月都好啲啊，停一停佢。咁當然佢話唔係喎，我要長期咧嗰啲面油少啲，成日食荷爾蒙藥都得嘅。咁但係定時咧都會有陣時婦產科會跟進佢啦，又或者醫生都會再傾一傾，會唔會食咗荷爾蒙藥咁耐啦？會唔會又轉下抗生素或者轉下維他命 A 酸？再食咗嗰啲抗生素、維他命 A 酸，再又過咗可能1年半年啦，又諗下喂又轉唔轉咧？咁到時咧就可以令到個身體啊，令唔同嘅器官咧可以唞一唞，咁樣冇話啲咩長期嘅副作用嘅。明白。所以咧治療嗰方面咧，其實都需要一路有醫生跟進啦，即係唔好話，我買咗呢啲藥啦，跟住咧就借啲耳咁樣咧就係啦，咁就千祈唔好咁樣啦。好啦，咁我哋頭先唔係應該話上一集啦，我哋都有提到一啲暗瘡，即係可能遺留嘅一啲問題啦。譬如好似我哋而家背脊見到咧，就係一啲暗瘡啦嘅情況啦。佢影到好似成個月球表面咁慘嘅。係啊，我哋即係登陸咗去咗月球咁樣樣。其實點解會有呢啲咁樣樣嘅情況出現咧嚇？其實咧，呢個應該細個咧睇到佢咧，應該歷史上佢曾經有個好嚴重嘅暗瘡。咁其實好慘，因為暗瘡咧佢自己好咗之後咧，有啲就完全冇嘢，印又冇拉又冇。咁呢個病人你見到佢暗瘡到好犀利，淨係咧睇到粒粒突突。佢最主要嚟係佢好翻嘅時候咧，佢啲骨膠原少咗，令到好似咧一個窩咗落去嘅凹凸洞。咁其實凹凸洞都難處理嘅。咁喺亞洲人啊，我哋係好常見嘅見到。咁所以有暗瘡嘅時候咧，最好咧盡快醫啦，唔好擠咯。如果有咩時候適當藥物啦，譬如抗生素啦，或者搽啲抗生素膏，可以令到呢啲少啲情況出現。我見到咧呢張圖咧，譬如喺我頭頂呢啲位置啦，即係除咗有凹凸之外咧，仲好似深色咗咁樣嘅。其實呢啲係咪都係暗瘡之後嘅後遺症嚟嘅咧？絕對係啊！你頭上面嗰啲咧係暗瘡印同埋暗瘡嘅凹凸洞嚟嘅。咁其實佢有兩個問題，所以佢處理佢咧又要對付印，又要對付凹凸洞。咁對付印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一般嚟講可以選擇用激光啊，可以令到佢淡色啲啦，或者用果酸咧去促進翻新陳代謝咧，令到嗰個顏色會淺咗。不過就要留意喎，真唔係做一次過，要慢慢淡色。而做之前咧，我哋有要求嘅係個暗瘡要徹底穩定咗先。即係唔可以再有一粒粒出緊就唔得㗎啦。唔得㗎，因為有啲人好心急，佢話嗱，醫生，我睇你嘅時候咧，我要盡快醫，一路醫暗瘡，一路醫嗰啲印。但係你啲印都即個暗瘡都未穩定，繼續有新嘅印，你點整啫？係咪先？咁你要整好咗個根，跟住先再整其他。咁如果你呢邊又整嗰度整咧，不單止咧幫唔到手，反而令到咧令到治療仲難度，又嘥晒啲錢。咁所以一般我哋建議咧，暗瘡盡快醫好佢先。咁同埋好多藥物嘅時候咧，其實咧可能食緊啲抗生素、維他命酸，唔做得激光㗎嘛。你度做激光，你有機會燒傷人啊。咁所以都話唔使心急，我哋咧有兩部曲。第一部曲咧就醫好咗暗瘡先。暗瘡穩定晒啦，你好開心啦。我哋下一部曲就對付啲印，對付啲凹凸洞。咁至於頭先講嘅呢啲凹凸凸咧，都睇落都唔開心啦。咁不過依張就好彩，應該係放到好大嘅啫，因為近睇就冇咁誇張嘅。話如果佢個凹凸洞等於隻眼珠咁大，嚇死人！咁咧其實凹凸洞咧都好易搞嘅啫。咁最主要嚟講咧係做一啲分段性嘅激光或者射頻。嗱，咩叫分段式咧？好多人成日聽有激光啊、射頻即係緊箍拉緊咯，就唔係嘅。分段性嘅射頻同激光咧就喺塊面製造啲損傷。咁佢做嗰啲醫學研究咧，又唔同，都係嗰啲美國食物及藥物管理局證實咗安全有效。佢喺塊面咧製造一啲損傷，而佢係一啲控制嘅損傷。咩叫控制嘅損傷咧？我哋知道邊啲地方咧令到佢損咗咧，佢會自己產生骨膠原，就凹咗佢咧就冇咁凹，彈翻上去啦。雖然不至於完全個窿紋唔翻，但係咧會大大改善。可以見到咧呢度都幾哇，好似凹咗落去㗎嘛。佢就會一定睇落去冇咁凹，睇落去滑咗好多嘅。不過就唔係一次過。做完之後咧，
有機會出嚟紅少少啦，紅1日半日，咁之後你可以翻工啦，咁同埋咧要做幾次咧，先開始有啲明顯嘅效果嘅。哦，即係而家咧，即係醫學昌明啊嚇！即係你話，就算有呢啲咁樣嘅後遺症都好啦，都可以用到一啲光學嘅方法咧去到治療。咁有冇藥膏搽嘅咧？即係譬如話，我真係唔想即係定期要翻去醫生嗰度要做呢啲咁樣嘅激光治療啦。有冇啲藥膏可以幫到手，可以即係處理啲凹凸洞啊，或者嗰啲色？即係啲顏色嘅沉澱啊，有冇辦法嘅咧？又嗱，如果咧，因為始終呢啲咁凹凸咧，搽藥膏咧唔係咁滲透到，亦都唔係咁達到個預期效果。因為你明白咧，分段性嘅激光同埋一個分段性嘅射頻咧，係指佢個骨膠原，咁搽膏就難啲。咁當然可以試嘅，但係咧，如果你發覺搽嚟搽都冇乜用咧，就真係冇嘥時間啦。咁當然印咧，仲可能搽少少藥膏，有啲咧減體藥膏咧有機會改善嘅。咁但係對一啲好大範圍或者真係好嚴重嗰啲咧，一般都係果酸或者激光嘅處理好啲，因為搽一啲去斑嘅藥膏咧，都係好容易敏感嘅。咁我哋見到咧都未成功去到斑啦，已經成塊面一笪笪變咗10層嘅啦。咁所以咧用呢啲產品嘅時候一定要小心，係的而且確有啲有效，不過要試少少。如果真係唔得咧，就盡快停止，就會穩陣啲啦。我見過咧，以前有一個同行啦嚇，咁咧佢咧就有個好似狼牙棒咁樣嘅碌碌嘅喎，上面咧有好多細細嘅針嘅。咁咧我又見過佢咧就幫另外一個朋友咧，因為嗰個朋友就有啲暗瘡啦咁樣啦，咁就碌到成塊面咧好似出血咁樣咧，跟住就話係用嚟醫治暗瘡啦嘅。而家仲有冇用呢一樣咁樣嘅治療嘅方法？係咪冇㗎啦已經？嗱，你講呢樣咧，你真係好尖端啊！因為真係尖端，呢樣嘢都有㗎。其實咧，呢個咧就係一個咧微針嘅一個咧碌嘅一個做法。咁咧佢咧希望咧用個碌咧個滾軸咧，佢喺塊面製造啲損傷，從而咧刺激個骨膠原咧，達到一個改善嘅效果。即係好似你頭先提到嗰個分段式嘅激光或者分段式果酸嗰個道理係一樣嘅。係啦，但係佢用人手做，同埋佢冇牽涉光學治療嘅，咁所以效果未必咁 even。不過一定要有留意。做呢啲治療咧，的而且確有效，因為而家咧好多人喺網上自己買過嘢碌下都有嘅。有網上有得賣㗎？有得賣嘅都有，咁但係要留意翻咧，你要做個深度要小心。嗱，當然太少咧就完全好似拗痕，又幫唔到手啦。去到出血嘅時候要小心喎，因為啱啱好咧就的而且確可以令到凹凸洞冇咁凹凸。但係如果已經好深，再碌深啲咧，就再多啲疤痕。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就係要留意翻感染嘅風險。係啊，消毒啊。因為好多時候咧，啲人諗住哇，我網上買好貴啊，或者我自己喺美容中心整完之後好貴啊，又消得唔徹底咯。跟住就循環再用。因為 suppose 咧，呢啲都係一次性嘅，因為錢會接觸血液啊嘛。咁你點消毒未必好好。咁有啲人咪唔緊要，都幾貴買翻嚟，不如我擺度 store 下先。咁你知血會令啲細菌慢慢滋生。咁到時你再碌佢嘅時候咧，咁就咧唔係個凹凸洞好咗，係即刻皮膚咧有感染。咁就真係得不償失啦。係啊，咁所以要做呢啲嘢嘅時候咧，其實都係諗清楚係咪真係自己喺屋企嗰度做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去翻醫生嗰度咧，尋求翻一啲專業嘅意見啊，同埋一啲即係專業嘅治療咧，其實比較好。講到尾都係塊面嚟㗎嘛。當初生暗瘡已經唔開心啦，而家搞掂咗嗰啲暗瘡又拉上去搞靚佢，點知越搞越差，咁就更加得不償失啦。最後啦，Kingsley。暗瘡有冇得預防嘅咧？即係而家我個女11歲啊，未踏入青春期，我應該點樣教佢去即係打理自己嘅皮膚，減少佢出現呢個暗瘡嘅問題咧？絕對有啦！預防暗瘡最緊要咧，今日乜都可以恰着，最緊要記住洗面。其實洗面就已經得㗎啦。咁因為洗面咧，其實一定係做得到。因為咧有啲嘢咧話早啲瞓，真係做唔到。食得清，我又口痕，又做唔到。跟住看破勢力，壓力唔大。咁而家我控制唔到。控制唔到嗱，經濟上啦，小朋友嗰啲學業全部都有壓力嘅。咁其實做人就好大壓力嘅。咁屋企啦、家庭啦、工作都有壓力。咁所以咧，所有壓力嘅時候都會令到暗瘡差咗。咁但係咧，洗面係最緊要。咁如果知道咧，你開始面油多，留意多啲洗面。同埋最後一句咧，都係病向淺中醫。即係早啲，如果你見到有啲情況開始多咗嘅時候咧，就唔好等到咧成塊面都爛晒啦。就算有埋啲凹凸洞，有埋疤痕，因為到嗰陣時咧，不單止要醫治暗瘡，仲要醫埋凹凸洞，仲要醫埋顏色。今日真係費時失事啦！如果可以早啲幾粒嘅時候咧，基本上就唔會有啲咩啦。等到後期嘅時候，一定要食藥同埋搽藥。最初嘅時候其實搽藥早啲瞓其實已經足夠嘅。咁所以大家都記住咧，暗瘡咧好常見，
冇暗瘡先唔常見，最緊要做啲嘢，同埋一個係智慧嘅病徵，咁就好開心㗎啦。係，所以咧希望大家都可以即係開心啲面對呢一個問題啦。咁呢一個咧係一個人人都有機會發生，亦都唔係一個好困難去處理。如果自己處理唔到嘅話，就要揾專家去幫手啦。咁咧我哋連續講咗2集關於暗瘡同埋一啲暗瘡嘅後遺症啦。如果你對於內容咧有任何嘅疑問，記得來寫俾我哋嚟個問題咧，寫喺留言區嗰度咧，我哋都會適時請翻專家為我哋解答嘅。今集嘅時間到啦，下集咧再同大家分享一啲有趣嘅醫療資訊。我哋咧繼續會圍繞住皮膚呢個問題咧，同大家傾下偈嘅。咁下集我哋再見啦，多謝收睇，拜拜。